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威威 Channel。咁今日咧，我就主要想同大家分享下唔同嘅温書嘅技巧。人生裏面有無數嘅考試同埋測驗啦。咁雖然有啲考試同埋測驗就會重要過其他啦，但係相信當大家知道有測驗或者考試嚟緊嘅時候，大家都會諗一個時間係會去温書嘅。咁我自己咧就每一次温書我都會温3個鐘嘅。咁就係我覺得係一個幾適合我嘅時間啦。咁又唔會話太耐，但係又唔會話即係可能温1個鐘你就即係温完都好似冇温過咁樣啦。因為温嘅時間太短啦，咁你又要 break up 唔同嘅topic 咁樣。咁我今日咧就會想同大家分享下唔同嘅温習技巧啦，就會令大家温完書就會覺得佢哋真係有做到嘢啦，唔會你温完書問翻你嗰啲問題，你都係會唔記得嘅。咁我希望大家覺得呢一條片有用啦。咁首先第一樣最重要嘅嘢咧，就係你嘅心態。咁就係我覺得打機咧就好似到温書一樣嘅。咁你要有動力啦，先至會去做呢件事啦。即係大家可能覺得好唔開心嘅時候就會去打機。咁其實如果大家覺得唔開心嘅時候咧，温下書係一個方法嚟嘅。咁但係相信大家都唔係幾中意去温書啦。咁你都要一啲 motivation 去温書嘅。咁當然考試之前嗰一日就會有晒全部嘅動力去温書啦，因為你會知聽日考得唔好翻嚟派成績嘅時候，阿爸阿媽就會鬧你啦。咁我就會建議咧，平時嘅温書咧就會揀一啲有趣嘅嘢開始啦。咁可能就會係上網玩一啲遊戲，係會relate 去你依家温緊嗰個 topic 啦。咁同埋可能會聽音樂。咁你温完3個鐘書咧，就可能會獎勵下自己啦，食下雪糕咁樣。咁就等於你平時打 PS5 咁樣，玩完一個 game 你破到一關咧，就會俾一啲嘅遊戲裡面嘅 coins 嚟嘅。咁其中一樣嘢最重要嘅咧，就係失敗係唔緊要㗎。因為失敗乃是成功之母啦。咁你失敗咧，我哋應該要着重你點樣利用呢次嘅失敗咧，去令到下次可以自己做得好啲嘅。咁我第一個會分享嘅 revision tips 咧，就係 flashcards，即係抽印卡啦。咁通常一張卡會好過一張 A4 紙啦。咁然後就咁你就會有兩邊啦。咁有一邊就會寫問題，另外一邊就會寫答案。咁通常就係問題嗰一邊咧，就會係對住你自己啦。咁你自己就會 test 你自己識唔識呢條問題啦。咁你答到呢條問題，答完之後就掀去第二邊就可以 check 翻你自己嘅答案啱唔啱。咁其實呢一個嘅 revision tips 咧，係由我嗰個 computer science 嘅老師去 set 俾我哋嘅功課嚟嘅。咁我而家就讀緊 GCSE OCR 嘅 computing science 啦。咁呢一啲就係嗰啲 summary questions。咁我哋個老師一個月咧都會 set 俾我哋4樣功課啦。咁然後全部功課咧都係關於 flashcards 嘅。咁就大概有6至9題嘅問題啦，一個星期要我哋整 flashcards 嘅。咁然後就帶翻去下一堂啦，就互相去 test 互相唔同嘅同學咯。咁我就成日都會做 flashcards 啦，因為呢個原因。咁依家就整到我有一個 cupboard 咧，就全部都係 flashcards 嚟嘅。咁我整 flashcards 嘅時候，我就會用一個黑色嘅 marker 去寫題目啦，同埋標題。然後就會用鉛筆，可能有啲顏色筆啦，就會去畫呢一個圖案咁樣啦，畫一幅圖。跟住第二邊咧就會寫答案。咁寫答案下邊咧，我通常都會寫一個額外嘅資訊啦，係可能會幫到我記入腦啦，或者係一個嘅 fun facts，或者係可能考試係唔會問到，但係你知都好過唔知嘅。咁但係有一樣 flashcards 唔係幾好嘅嘢咧，就係我做9張 flashcards 咧，我都要用1個鐘嘅。咁可想而知，如果你係有30條問題要做嘅話，咁就可能要用3個鐘度去做啦。咁冇錯啦。咁我做 flashcards 嘅一個缺點咧，就係可能係好 time consuming啦。咁當然做 flashcards 都有做得好同埋做得唔好啦。咁我啲同學就有啲就係 hea 啲老師㗎啦。咁求其寫2隻字咁啊當做咗。咁
咁但係其實 flashlight 係非常之好啦，就係隨時隨地你都可以攜帶同埋用嘅。如果你嘅 flashlight 唔係太大，咁同埋如果你係要記 definitions 啊，或者公式啦，或者一啲嘅 key facts 咧，係非常之好啦，因為你要寫嘅嘢唔係太多啊，同埋你係可以好容易就可以寫大隻啲啦，咁你都容易啲記到啦。咁但係長篇大論嘅答案啦，或者一啲長啲嘅問題就唔係幾適合用 flashcards 啦，因為你要一張好大張嘅紙啦，先至可以寫到晒你嘅答案出嚟嘅。咁第二樣嘢我想介紹嘅 tips 咧就係心智圖，咁我哋就會叫 mind maps 嘅。咁其實 mind maps 係好簡單，就係一個圓圈喺中間，跟住就會畫唔同嘅線出嚟啦，就係關於嗰個 topic 嘅。咁例如呢個例子就係 history of the atoms 啦。咁一講起呢個 topic 咧，我就會即刻諗到唔同嘅人物，就好似 John Dalton、J.J. Thomson、Niels Bohr 同埋 Chadwick 啦。咁心智圖就都其實幾容易做嘅，即係上堂嘅時候，可能老師都會叫我哋花5分鐘啦，去畫一個心智圖，就係可能關於一樣嘢咁樣啦。咁我俾大家嘅 tips 咧，就係當你畫心智圖嘅時候，你畫嗰啲線咧，你會想畫曲線好過直線啦，因為你嘅腦咧係中意曲線多過直線，同埋曲線係會 attract 到你嘅腦嘅。咁通常就 chemistry 嘅老師就好中意叫我哋整 mind maps 啦。咁佢就話佢之前溫書嘅方法咧，就係會買好多唔同嘅 marker 啦。喺佢自己個白板上面咧，就會畫 mind maps 啦，跟住畫完就會影一張相，跟住 print 嗰張相就會黐喺佢埲牆嗰度啦。咁然後就可以咁樣溫書啦。咁我自己我就唔係特別中意呢一個 mind maps 嘅溫書方法啦，因為覺得有時可以好亂啦，同埋花好多時間做，即係我呢一個 mind maps 都花咗45分鐘做啦。咁但係你都可以睇到係好多空位喺上邊嘅。咁我個老師就成日都叫我可以加多啲嘢上去啦。咁但係我就驚如果加得太多線啊太多字，可能就會 figure 唔到邊一句係究竟係邊一個 topic 咁樣嘅。咁但係呢一個係我第一個 GCSE chemistry 嘅 end of topic test 啦。咁我就覺得70分啦，咁就我都覺得幾好嘅。咁我係全班嘅第2高啦，咁我都幾開心啦。咁冇錯啦，咁呢一度我就擺咗個 mind maps 係去教大家點樣去整一個好嘅 mind maps 出嚟啦。咁 mind maps 係你可以畫線啦，可以用好多唔同嘅圖案啦，可以寫字，咁啊可以油埋顏色添啦，咁就係好 creative 嘅呢樣嘢，同埋俾一啲試過嘅學習者係非常之好啦。尤其是有啲人係可以睇咗一張相，你就會記得嗰張相咁樣咁，就非常之好。咁其實個 idea 咧，你就應該個 mind maps 就係你知道個 topic 會係咩啦，咁你就會寫晒 topic 上面啲嘢就寫晒出嚟啦。咁啊畫好多唔同嘅線去 link 佢哋啦。咁如果你帶呢一個 mind map 去考試咧，你係可以攞到100分嘅。咁你就慢慢不停喺度寫好多唔同 mind maps 啦，不停喺度溫你嘅 mind maps 啦。咁你就會將 mind map 上面嘅嘢記喺你嘅腦度。咁你自己就會係識晒所有嘢噶啦，去到考試。咁 again 啦，我都有講過係非常之花時間嘅做 mind maps，咁同埋係可以係好複雜啦，同埋好混亂嘅。咁第3個 reflection tips 就想介紹呢一個 spaced repetition 啦，就係咁我舉嘅例子就係可能 day 1我就會溫一次書啦， day 3就會溫另外一次書， day 7就會溫另外一次書。咁你 day 1同埋 day 3就會隔咗2日啦，咁你 day 7同埋 day 3就會隔4日啦。咁就即係你每一次即係 A 同 B 嘅距離係會細過 B 同 C 嘅距離咯，可以咁樣理解。咁呢一個溫習嘅時間同埋方式咧係非常之好啦，因為德國心理學家嘅就叫 Hermann Ebbinghaus啦。咁佢就發現咗咧，人類係會
一個星期之後係會唔記得25%佢哋嗰個星期學咗嘅內容啦。咁佢就設計咗一個嘅retention 嘅 curve 啦，咁就係一個 graph 去俾我哋睇到你温嗰樣，即係你温書你温得多，咁你就記到嘅嘢咧就會記入腦嘅嘢就會越多，咁即係多啲嘢會喺你嘅 long-term memory 裏邊。咁就係啦 long-term memory 啦，就即係可以改善到 long-term memory 啦。如果你用呢一個嘅方法温書啦，咁但係就要非常有自律啦，同埋你要有一個 system 去話俾你知，今日要温呢一科，聽日要温另外一科咁樣嘅。咁如果唔係就好容易 go out of track 嘅。咁第四樣嘢咧，我第四個 tips 就會介紹俾大家，就係要做 past paper。咁 past paper 就係其中一個最好嘅温書方法啦，因為 past paper 就係你好似你真係去到你嘅正式考試裏面，你都係會做類似呢一啲嘅卷嘅。咁其實好容易揾嘅啫，你喺你嘅 exam board 嗰度咧就會 po 晒啲 past paper 啦，同埋 mark scheme 出嚟。咁呢個例子就係 AQA 啦，咁當然 OCR 啦，好多唔同嘅 exam board 都有嘅。係啦，咁呢一個例子就係我就揀咗 GCSE Biology 嘅 higher paper 啦。咁你好容易就會揾到 mark scheme 啦，同埋past paper 啦。咁你做完咧，最緊要咧，其實你要自己 mark 翻你自己嗰份卷啦。你要對自己 harsh 啲，因為你真實嗰份卷唔係你自己 mark 噶嘛，你真實嗰份卷係一個嘅 examiner 去 mark 你嗰份嘅考試卷噶嘛。咁所以如果你覺得考試即係mark 你嗰份卷嗰個人係唔會俾剔你，唔會俾分你嘅呢一分，咁你都唔好俾自己，就俾咁樣就會俾到你自己一個更加 accurate 嘅 result 俾你自己睇，究竟邊一啲 area 你係要再去温咧，或者你係唔夠熟嘅。咁所以我做完 past paper 啦，好似呢一個 computer science OCR 嘅 past paper 啦，我做完之後，我 mark 完個份卷，我都會喺封面寫翻我覺得呢份卷點樣啦，同埋個 result，我覺得我自己做得好唔好嘅，同埋我就會加粒星啦，係自己要再去温翻嘅嘢。咁所以 review 係好重要嘅，即係你唔係話做完就平埋一邊，你做完你要自己知道呢一份卷，你乜嘢做得好，乜嘢做得唔好啦。如果唔係，你做呢一份卷係冇用嘅。係啊，咁again 啦，咁好處就係會建立你嘅信心啦，去到真實嘅考試啦，同埋嗰個考試環境就唔好俾你自己聽音樂啦，因為真實考試都係你係唔應該聽音，即係你係唔俾聽音樂噶嘛，咁就會俾你知道你邊一啲 area 係 weak。咁但係如果你淨係做咗，即係你學校淨係教咗呢個 course 嘅一半，咁你就另外一半你係唔會識做啦。咁所以呢一個嘅技巧係你學校即係你要教晒全部嘅 course 你先至可以用到啦。咁或者當然上網都好多人好多 website 都整咗分開晒唔同 topic 啦。咁即係可能 past paper 裡面就會即係佢哋就會抽唔同嘅 past paper 裡面關於呢一個 topic 嘅問題啦。咁你 download 嗰啲 PDF 啊 print 出嚟做，咁都係非常之好嘅。咁但係 again 啦，如果你都唔俾 feedback 你自己嘅話，咁其實就等於嘥咗時間嘅啫。你做呢個 past paper。咁第五樣嘅 tips 咧就係去教人哋啦。咁因為你教人哋嘅途中，你係會自己你要講翻到你會要自己講翻到你要教嘅嘢出嚟嘅。咁我就成日都會打 PowerPoint 啦。咁雖然我就唔係會教人哋啦。但係，我覺得 PowerPoint 純粹就係一個俾我一個好好嘅温書嘅 software 啦。咁你可以睇到我 Computer Science 嘅 folder 裏邊咧，係每一個 session 啦，即係有7個 session 都整晒 PowerPoint 㗎啦。咁summary question 嗰啲答案都已經整緊㗎啦。咁連 coding 其實我都有整嘅，咁但係我就冇擺喺呢一個 PowerPoint 嗰度講。咁有一個叫做 Fuhrman technique 啦，咁就係你教，即係就關於呢一個嘅 revision tips 嘅。咁第一個步驟就係你要
教人哋啦。第二個步驟咧就係你發現你唔理解嘅地方啊，即係可能你講完你自己都唔會明呢一個呢一行呢一個 sentence 係關於啲咩嘅。咁如果係嘅話，咁你就要重新去學過呢一樣嘢啦。你就要揾翻你自己你要揾翻你自己唔識嘅嗰樣嘢啦，就變翻到你自己識啦。咁同埋第四個步驟咧，就係你要 simplify 啦，要去簡化。咁但係一個缺點咧，就係如果你冇人教嘅話，其實你好難會可以做到教人呢一個嘅步驟嘅。係啦，咁但係好處就係你可以發現到你自己究竟邊一啲位你係要再去，即係你係唔夠熟嘅。咁第六樣嘢咧就係你要識 summarizing 啦。咁我發現原來我好多同學都唔識點去 summarize 一樣嘅筆記啊或者 notes 嘅。咁好似啱啱提過啦，呢一個 technique 咧，即係教人哋呢個 technique 咧，最後一個步驟咧，你係要 simplify 嘅。咁 simplify 同埋 summarizing 咧係差唔多嘅嘢嚟嘅。咁其實你係將一篇嘅 essay 去簡化到去好短嘅一個 paragraph 啦。咁就係已經即係你嘅大綱去到，即係就係你要由一個好大一篇文啦，去總結翻到你一個大綱出嚟。咁其實就好似我RS 嘅 DMARC question 啦，就係 essay 嚟嘅，你要寫一個 essay 出嚟啦。咁你就最後你要寫一個 summary 出嚟咯。咁 summarizing 就係同你寫一個 summary 出嚟係差唔多嘅。係啦，咁 summarizing 有咩好處咧？就係你做嘅時候，其實你就係會抄你啱啱寫過嘅嘢啦，但係你就會寫嘅時候，你就會寫得更簡單啦，同埋更即係你會簡化咗你嗰一個嘅 sentence。係啦，咁例如其實summarizing 都係好重要啦，即係如果我要做一個 poster 出嚟，我冇理由寫一篇 essay 喺個 poster 嗰度噶嘛，即係 poster 就係人哋睇到，咁人哋都會明到，好簡單，即係佢哋睇到一啲字，佢哋都會大概知道你講緊啲乜嘢啦。咁例如我都係舉翻我呢個 history of the atoms 呢個例子，咁我都有用 Prapisher 去整呢一個嘅 poster 出嚟啦。咁例如我講 John Dalton 啦，咁我就如果有人要我介紹 John Dalton 俾佢哋知，我就會話 John Dalton described atoms as solar spears. These solar spears cannot be divided into more solar spears. 咁呢一個就係佢最重要嘅發現啦，就係發現到佢係第一個人去發現到原子啦。咁然後佢就會發現到呢一啲原子係不能夠去切去多啲嘅原子㗎啦，咁樣。咁但係重要就係你 summarize 嘅時候就唔好攞走 keywords 啦，如果唔係就直情係廢咗，即係等於你寫一樣嘢，但係你都話唔到俾我知你寫完呢一樣嘢個 key point 係咩嘅，即係等於你去，即係等於你去買餸，但係你翻到嚟我都即係你可能買咗一卷廁紙，但係屋企已經有好多廁紙，咁你仲買一個廁紙卷嚟做乜嘢咧？係啦，咁呢一個 summarizing 呢一個嘅 tips 咧就好有用啦，但係你要識點樣去 summarize 咯，同埋我自己就唔係幾識點樣去 summarize 嘅都，即係我識，但係我唔係幾中意 summarize 咯。係啦，咁同埋 summarizing 就其實你只不過係將一啲 notes 去寫，但係喺一啲唔同嘅 way 咯，即係你可能呢一個 notes 有5行嘅，咁你就將佢轉化為2行，咁呢一個就俾你真係記嘢嘅時候係有用咯。咁但係如果你做完呢一樣嘢你唔記嘅話，其實都係冇乜用嘅。咁然後第7個咧就係我自己發掘出嚟嘅呢一個嘅 tips， 就係我前排有一段時間啦，就係日日咧我都會自己口噏噏咁樣講翻，即係我每一日我都會記一記 history of the atom 啦，同埋一啲 computing 嘅嘢嘅。
係啦，咁我自己就會整咗一個嘅 tracking sheet 啦，咁就係、我記完嗰樣嘢我就會開 Excel 啦，咁我就會填翻我今日記咗呢一啲唔同嘅題目啦，咁樣係啦。咁其實呢個 idea 就係你記咗啲嘢入腦啦，咁呢樣嘢喺你嘅腦度，咁跟住你用你嘅口講嘅時候咧，你就會 access 到咯。即係如果你即係呢樣嘢不停 stay 喺你嘅腦度係好，咁但係如果你唔識點樣去用翻呢一個嘅 knowledge，咁其實你識呢樣嘢都係冇用嘅。咁呢一樣嘢我就會日日做嘅，通常。但係呢一樣嘢就係我成日就喺房裏面做啦，喺房裏面講嘢啦。咁但係我啲屋企人睇睇就心諗，其實你做緊啲乜嘢？你講緊啲乜嘢？你同邊一個講嘢咧？咁所以冇人聽嘅時候，其實會覺得好尷尬啦。咁我通常都係自己一個人做嘅，即係通常都係冇人聽噶啦。咁但係我就會建議閂埋門去做呢件事咯。如果唔係會係好尷尬，好 embarrassing 嘅。咁同埋你記呢一樣嘢，通常我就會發現到一啲嘅節奏出嚟嘅，即係我就會發現到一個節奏啦，就會讓你令到我記得即係呢一個嘅 content 咯。咁同埋當你講得多嘅時候，你就會通常你就會識去，即係你就會慢慢去嘗試去了解呢一樣嘢其實係關於咩事嘅，即係等於我computing 個老師啦。佢就中意 set 呢個功課咧，就係佢未教嗰個 topic 之前嗰個星期，我哋就已經做定下一個 topic 嗰個功課㗎啦。我哋要，因為佢就係想我哋喺佢教之前咧，就我哋都已經知道一啲嘢啦，關於呢個 topic。咁而唔係我哋佢教嘅時候，我哋仲係一片空白啦。咁如果真係一片空白嘅時候咧，咁佢就要花好多時間去講解咁樣咯。咁其實就會 prefer 我哋去自己睇 textbook 啦，去做呢樣功課嘅。咁同埋你講嘢之中，你都會建立你講嘢或者解釋嘅信心啦。咁當然你去到考試，咁佢哋都會叫你 explain 呢一樣嘢，咁你就會容易啲去 explain 到啦。咁第8個，我諗都係一個最後一個嘅 tips 咧，就係要 copy notes words for words，即係你要逐隻字逐句去抄你嘅筆記啦。咁呢個其實係我其中一個最中意嘅 tips，最中意嘅 revision tips 嚟嘅。咁因為我真係好多時都係咁樣做嘅。咁例如我嘅RS 書啦，咁我依家宗教科咧，我已經開咗4本書。咁個原因就係我通常放假啦，weekend 我都會不停喺度抄 notes 咁樣嘅。咁我就覺得非常之有用啦，因為你抄 notes 其實唔同 mind map，你抄 notes 即係尤其是我嗰啲紙係有一行行一間間咁樣，咁就會好整齊啦。咁同埋如果你錯過咗一堂，咁你溫翻，或者你有做到呢一堂，咁但係你溫翻，其實都係件好事嚟嘅。咁但係你就咁抄咧，你就會即係如果你抄嘅，其實你唔使擺你個心。你抄嘅嘅時候，你就即係你可能你抄嘅，但係你都唔會去認真去講去讀呢一個你抄緊嘅嘢啦。咁呢個就可能係一個 disadvantage 啦，因為即係變相你抄完其實都等於冇抄過一樣嘅。咁我自己都有時係咁啦，咁但係我自己就會覺得我抄得越多咧，我就會越去想理解呢一樣嘢咯。即係我抄完一句咁跟住，我可能會抄多3次呢一句嘅時候，咁我就會想知呢隻字究竟係點樣解啊咁樣咯。係啦，咁我通常就即係如果你淨係即係呢一樣嘢，你要做好多次先至會擺到入你嘅長期記憶，你嘅 long-term memory 裏邊。咁當然係好花時間同埋好花手力啦，即係隻手會攰啦。如果你一日裡面寫好多嘢嘅話，咁所以通常我一日都淨係會抄一個 topic 咁樣，咁就已經夠㗎啦。咁跟住我就聽日先要揾另外一個 topic 咁樣咯。咁最後一個 tips 就唔係一個真正嘅 tips 嚟嘅，只不過就係你做一樣嘢你就咁run flashcards 咧，咁你可能都會覺得係好成功，你自己都會好多成就感啦。咁但係可能就冇乜用嘅，我就會建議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去溫書啦。
咁例如我自己 computer science 我都有整 flashcard 有做 past paper，有做daily speaking out notes daily 啦，咁我都有整 PowerPoint 啦，咁當然依家就冇人俾我教，係啦，咁因為佢哋其實有唔同用途啦，咁你 practice paper 其實最實際啦，咁同埋但係都幾花時間嘅，同埋係非常之悶啦，即係你坐喺度咁樣做一份卷都要做1個鐘45分鐘，係啦，咁但係 speaking out notes daily 咧就好似我通常沖涼嘅時候就會不停講翻我要記，我每日都要講翻出嚟嗰啲嘢啦，咁。但係其實我依家我都冇做呢一個 speaking out notes from memory daily 噶啦，因為我覺得即係我對自己太高要求咯，即係我次次我記嘢都係要記到我滿意嘅，即係我唔會想我呢一句窒啊咁樣，我想個節奏感都係啱啦。咁當我有一日狀態唔係幾好嘅時候，咁我就即係要花好多時間記咯，即係要花好多時間講啦。咁同埋有時我喉嚨痛啊，或者咳嘅時候，咁就即係唔係幾好啦。咁flashcard 就我自己覺得非常之有用啦，同埋你真係好實體嘅一件事啦，即係你一啲卡你可以掂到，你隨時都可以睇翻咁樣嘅。係啦，同埋 flashcard 係你會 engage 到呢一個 activity 咯，因為你又要畫畫，跟住又要寫字啊，好多唔同嘅嘢你都要做嘅。好，咁希望呢一條片可以幫到大家啦。我分享咗8樣唔同嘅温書嘅技巧。咁我依家個 channel 就有12個 subscriber 啦。咁我都係呢一年先至開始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我希望大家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記得撳埋個鐘仔啦。咁我一出片咧，大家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咁你撳 subscribe 嘅時候咧，你可以撳一個嘅箭嘴，咁下邊就會俾到一個有4個選擇咧，你可以 unsubscribe 啦。咁呢個就唔係幾建議，可以揀 none 啦，可以揀 personalized 或者揀 all 嘅。咁 all 就係我發一啲嘅唔同嘅通告啊或者片啊，咁你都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咁多謝大家，咁我哋下條片見。咁下條片可能都係唱歌片啦，咁但係我5個星期後都要考試，所以我都好好利用我呢一啲嘅flashcards啦，同埋我都好好利用我嘅温書嘅技巧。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